菠蘿油王子。從前有個小王子，佢懵懵下。有一日，佢老師一個唔覺意，將佢變咗個懵包。之後佢懵懵下，中意咗個小公主。只不過又懵懵下，唔知咩事，咁又散咗。母后見王子懵上加懵，諗住係時候俾佢出外面世界走下，散心兼學嘢。媽媽，不如講 Harry Potter 啊？得啦。有一日，王子懟咗2件蛋撻，又有一日，王子懟瓜咗個腦。唔係啩？一時唔覺意啫。最後蛋撻變咗做王子，道理始終係道理，而王子懵咗一輪，又懵多一輪，最後佢變咗個懵佬。媽媽，不如講 Harry Potter 啊？不孝啊你！唔好意思啊，我趕住送外賣，冇見到你。你好，我係情懷海龜披薩。你又係送外賣㗎？一個菠蘿油都有得送外賣啊！我哋黑要100蚊先有得送㗎。咦，好痛啊！係咪撲親咗個菠蘿蓋啊？唔好喊啦，我俾少少蟹柳你食，唔好話俾人知喎。咦，咁你要去邊啊？我唔識路返屋企啊！哦，唔識可以慢慢學㗎。我仲吉死咗個腦啊！哦，咁仲有阿姑啊！做菠蘿油最緊要開心啊嘛！即係咧，可唔可以整條蟹柳我食下？唔好啦，再食個客知㗎啦。我決意帶埋我啲嘢，人隨便都